大家好，我係放咗學前嘅手足，喺度想分享下自己呢段時間嘅經歷。放咗學前最大感受係有少少覺得，其實出翻嚟之後生活係有陣時仲辛苦過喺入邊嘅感覺，因為喺入邊嘅時候，我哋有好多嘢都好被動，即係我哋會等住個時間到，咁到嗰個時間之後就會點樣都唔會差過依家。但係出到嚟之後就會發現，其實原來好多嘢都係要自己去主動揾個機會啊，或者去主動去諗自己想做啲乜嘢。咁所以出翻嚟之後，如果話唔適應就一定會有好多嘅。咁但係都好多謝有細業用嘅經濟上嘅支援啦。雖然個經濟上嘅支援唔係話多到我可以唔使諗生活啦，我可以去一直喺度做自己想做嘅嘢啦。咁當然唔係啦。咁我覺得自己都一定要去負翻自己嘅責任，去為自己嘅生活負責。咁但係嗰個經濟上嘅支援係令到我自己多咗好多盈餘，去揾自己想做嘅嘢，揾自己想行嘅路，或者去諗自己想做啲乜嘢。嗰個經濟上嘅支援真係幫到我好多，去重新揾翻自己。咁所以都非常之多謝細蓉佢哋啦，亦都好多謝所有有捐助嘅人，仲會喺呢個時代去幫助呢一件事。多謝大家。有咩想同香港人講？我想講嘅係喺呢個年代、呢個世代，我覺得即係大家都好清楚，好多嘢都好難去再做到，好多嘢都好似好大、好重暴力咁。咁大家都知而家社會係咩狀況。咁但係我想同大家講，亦都係提醒翻自己嘅就係，即使我哋好多實質嘅嘢都冇得做到，最直接就係捐錢。咁但係我真係冇經濟能力捐錢，咁就會覺得好無力咁。但係就算做唔到實質嘅嘢都好，我覺得喺呢個時代入邊可以堅守住自己覺得啱嘅嘢，每日都去提醒自己點解要做呢件事，點解唔做呢一件事，就已經好重要。因為我哋身為香港人係有自己嘅原因，有自己重視嘅嘢，我哋唯一可以做嘅就係保持翻自己重視同埋堅守嘅嘢，咁樣就好緊要。我哋希望大家亦都希望自己未來喺呢度地方入邊都仲可以揾到自己，都會記得自己覺得啱嘅嘢。